Hello，大家幾好嘛？已經好耐冇試過喺 YouTube 度同大家見面啦。終於都到夏天啦，又係我最中意嘅季節。今年夏天呢，我去咗個地方旅行啦。我去咗邊？你哋睇落去就知啦。首先一起身呢，就先要食早餐醫肚。今朝嘅早餐呢，就係鹹蛋炒飯。有冇人同我一樣都係好中意食鹹蛋㗎？見到佢啲鴨油啊，我已經好想再食啦。搬咗嚟呢個島度之後呢，櫻花明顯比喺多倫多嘅時候少啲，所以今年呢都冇乜話點樣去賞櫻。不過屋企附近嘅公園呢都有幾棵嘅。大家見到我食得津津有味，就知道呢個鹹蛋炒飯好好食啦。唔知你哋鍾唔鍾意一朝頭早起身就食碗暖粒粒嘅飯呢？我就好鍾意一朝頭早起身食飯啦。食完呢就嗱嗱臨出去玩咯。今日天氣幾靚。揸車去咗屋企附近一個公園，行下，見到好多兔仔啊！真係唔係好知點解呢，加拿大呢嘅動物呢完全唔驚人噶喎，勁奇怪咯！每一次見到咁多動物呢，我都覺得夏天已經到啦。好開心見到佢哋喺個草原度行嚟行去，跳嚟跳去，心情都特別開朗嘅。櫻花係咪好靚呢？行近啲，仲聞到陣陣嘅花香。雖然呢就冇多倫多咁茂密咁多，不過我都已經好開心㗎喇。睇完櫻花之後呢，就去醫肚啦，又去咗食我最鍾意食嘅 Pop Ice 啦。我哋每一次都係2個人嗌5人餐，之後呢，就再買多咗個甜品去海邊食，又係一間我成日都會去嘅餅店啊！每一次都抵抗唔到甜品嘅誘惑。返到屋企要即刻自己再整多個甜品啊！網上面睇咗個新食譜，之後我哋就買材料返嚟自己試下啦。你又估唔估到我哋整咩呢？偷偷地話俾你哋知啦，我好鍾意食芋頭㗎。不過呢，我哋呢度就好難可以買到。每一次去啊，都要睇下你好唔好彩啦。有時可能幾個禮拜都見唔到佢擺喺度賣㗎。我屋企嘅大廚呢，今日呢就玩咗好耐啦，喺個廚房度。不過個製成品呢，又的而且確係幾好食嘅。整完之後呢，擺入冰格嗰度2個鐘頭之後攞返出嚟食，好好食㗎，好似雪糕咁。今晚嘅重頭戲呢，當然唔少得依塊 rib eye steak 啦。
開始同你哋分享一下我今個夏天期待咗好耐嘅旅行啦。屋企人呢就特登由香港飛咗過嚟探我哋呢就玩咗一個為期3個禮拜嘅旅行啦。先同你哋分享少少嘅片段先啦。一開始呢，我哋就先去咗 Tofino， 我想去呢個小島好耐噶啦。我哋一大朝早呢，就坐最早嗰班船出去接機啦。喺船上面食咗個早餐。接機之前當然唔少得去中超度掃貨啦。睇下我哋買咗幾多嘢返嚟。接完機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飲茶。好耐冇見過推車仔嘅點心啦，見到勁興奮啊！住嘅地方因為呢冇乜華人嘢，亦都冇華人餐廳，所以呢今次出到嚟可以飲茶，已經好開心啦！飲完茶呢，就已經要趕住坐船返去啦。上船之前呢，先買杯咖啡飲下先。見到 Starbucks 出咗個新嘅 Spring Items， 當然要試一試啦。上到個島度已經夜晚8點幾9點啦，去咗一間我想食好耐嘅希臘菜，俾你哋睇下個環境有幾靚，好正宗嘅希臘菜嚟噶。餐廳呢，就算去到9點幾呢，都仲係咁多人。我哋每人一個 main course， 嗌咗啲小食，大家都一致贊成呢一間嘢好好味啊！第二朝早一瞓醒呢，執返好啲眼耳口鼻就開始我哋嘅旅行啦。先去我哋屋企附近嘅海邊食個早餐，俾你哋睇下個環境，望住個大海好靚噶。餐廳嘅食物質素都唔錯，都係啲好卡食嘅早餐。食完之後，行下個海邊影下相，就準備出發去 Tofino 啦。由我哋個島度去呢，要揸3個鐘頭車。我哋一去到呢，就即刻 check in Airbnb， 俾你哋睇下我哋間房係點樣。先嚟一個好簡短嘅 room tour。呢間屋呢都唔細噶，有2層，下層係睡房，上層就係廳。今次住於 Airbnb 嘅原因就係，終於都可以食到屋企人煮嘅餸啦！好耐都冇試過飲屋企人煲嘅湯啦。不過呢，亦都真係好辛苦佢哋嘅，搭咗咁長途嘅機過嚟，仲要照顧我哋。你望下，媽咪煮飯嘅同時，爹哋就喺度幫我哋洗車啦。所以喺呢度呢，都要特別多謝佢哋。因為呢，佢哋實在太錫我哋啦。分享俾你哋睇下我哋嘅晚餐啦。雖然好簡單，不過呢，食到滿滿嘅愛，好好味噶。其實而家睇返啲片呢，都好掛住媽咪煲嘅靚湯啊。夜晚食完飯呢，仲洗咗一大堆生果。夏天呢，生果特別靚嘅。第二日瞓醒呢，又去到我哋嘅旅程啦。嚟得 Tofino 當然唔少得行山啦，每一日都係行山、行山再行山。佢嘅景實在太靚啦。Tofino 最出名呢，就係呢一個燈塔啦。我哋行完山之後呢，去到個尾嘅終點就係呢個燈塔。喺呢度呢，當然唔少都要打卡影相啦。
今次旅程影咗好多相㗎，不過呢，就揀幾張分享俾你哋睇，因為實在分享唔晒啊。每一日呢，除咗行山之外呢，當然唔少得就係揾餐廳醫肚啦。Tofino 呢有好多好好味嘅餐廳㗎，慢慢呢就分享俾你睇下我哋食咗啲乜嘢。呢一間嘅 burger 店呢，喺網上面嘅評分都幾高。我哋呢嚟呢度食飽之後呢，就再去其他地方再行過再食過啦。大家唔好太介意，我影咗好多相啊，因為呢真係分享唔晒俾你哋睇啊。Tofino 呢有個好出名嘅沙灘叫 Long Beach， 我哋都喺呢度影咗唔少相㗎，仲有好多人喺度滑浪添。今次呢個 trip 呢，記錄低咗好多同屋企人一齊相處嘅片段，影低咗好多相。之後呢，亦都成為咗我哋大家之中間嘅回憶啦。好啦，又要介紹嘢食啦。今次呢，去咗一間呢 Tofino 好出名嘅 gelato 店。哇！我食完之後呢，心心念念咗好耐啊！難怪呢一間鋪頭咁多人啦！如果我下次去啊，我一定會再食多一次。我爹哋媽咪係咪好恩愛呢？今次嘅旅程呢，行咗唔少山，每一個地方呢都有好多值得影相嘅位。仲有啊，佢哋呢度嘅行山徑呢都好靚，好多動植物㗎。果然 Tofino 係一個旅遊勝地。如果你哋有睇開我嘅之前嘅片呢，都知道我好鍾意大自然㗎，所以今次嚟到 Tofino 呢，可以行到咁多山呢，我好開心啊！始終加拿大呢都係呢冬天長夏天短，所以呢我好珍惜每一次可以出嚟行山嘅機會㗎。天氣好呢，最靚就係可以去睇日落㗎啦。今次我哋仲一家人一齊坐喺個海邊度睇日落添。今次呢，屋企人過到嚟嘅時候呢，仲幫我同我老公剪咗頭髮啊！我係到而家先知，原來我媽咪係剪頭髮高手嚟㗎。我哋呢都好滿意我哋嘅髮型，辛苦晒媽咪啦！剪咗個靚髮之後去旅行影相呢，都特別開心嘅。玩完 Tofino 之後呢，我哋呢仲留低咗少少時間喺 Vancouver 度行下食下嘢。當然唔少得去我最愛嘅 Granville Island 啦。今次嚟到呢，終於都食到我最想食嘅龍蝦包同埋飲酥皮湯啊！兩間網絡上面人氣爆燈嘅餐廳，我一次過都食晒。我哋一致認為龍蝦包必食。真係啖啖都係龍蝦肉嚟㗎！除咗每人一個龍蝦包之外呢，我哋仲每人一個酥皮湯。你哋睇下，係咪好吸引呢？難得出到溫哥華，晚餐當然要揾間中餐廳食下啦。揀咗一間有我最鍾意食嘅片皮鴨。雖然呢就冇香港咁好味，不過都已經好開心㗎啦。脆卜卜嘅鴨皮，已經好耐冇食過啦。呢
嘅，睇下我食到津津有味，你就知啦。今次呢3個禮拜嘅旅行呢，係一個增肥之旅，屋企人係咁餵我食嘢啊！食完呢個晚餐之後呢，我哋就返酒店休息，因為第二日呢，我哋要一早坐飛機去另一個地方啦。去邊度呢？就唔同你哋分享住，想知嘅話呢，就繼續睇埋我之後嘅片啦。一朝頭早呢，我哋就去到機場，見到 Starbucks 有一杯芋頭椰子奶啊，2樣都係我最愛嘅嘢，當然要試下啦。買咗個 Starbucks 早餐，喺機場行一陣，就準備上飛機啦。之後去邊？記得繼續留意落去啦。拜拜。